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牛啊。咁呢，今次呢，我哋又嚟拍試食啊。今次試食嘅嘢係呢萬樂豬。咁就依家就開啦。冇咁難開，其實開到啊，唔係開唔到啊。得，試一粒睇下。哇，好難咬。味道 OK 嘅，呢一隻我鍾意食嘅，係啦，味道 OK 嘅，但係唔知其他啦。咁我都係推薦大家去買嘅。咁鍾意記得畀個 like 同埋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，下集見，拜拜。